快啲點貨。自己搞大咗，自己。唔係你面紅，我哋面紅。睇包嘅。誒，我哋都可以唱，我哋都可以唱生日歌，嚟啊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思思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嚟企身，攞自己包企身，自己攞自己包企身。OK。快啲講，你快啲講罪魁禍首。你去咗罪魁禍首。唔係，你聽唔到。 no problem no problem。係 yes。你哋喺度嘢啊！呢班就係擺支旗上台啊！阿支旗姐遮面。好配合。你佢攞去收去紀念嘅，啲衫咁你要申請 Facebook 㗎，你要申請 Facebook。有咪。係祝你快高長大。大咗啦喎，已經大咗啦。你有幾高好咁高喎？誒啦，前面都有今日㗎。有梗係有啦。哎，你都3隻入咗。啊 B 姐姐，你總之嚟咗，你睇一嚟攞去食先啦。23隻。佢啱啱食啊！支旗你嘅包咧？攞打包啊！你嘅生日？係咯，你應該係食一粒嘅，你應該食一粒㗎，真係。好意頭嘅你。好意頭㗎！你快啲翻去攞一粒翻嚟食自己。先啦，間有一定食，一定有剩啊！聽有啦。呢個叫放嘅。佢自己放啊！自己放。你知道你有生日嘅？自己有咩感受啊？自己？啊，係啊，冇咩咁就好瘀啦。嚇，好易咩？你應該覺得好榮幸。大家榮幸，咁多人幫你慶祝生日啊！係。全部做眼咗定啦。你嗰啲新聞唔識嘅都嚟嘅。都冇你咁嘅。好驚啊！真係。係呢度上 Facebook 啊！攤油都可以啦。嗱，子琪寫粒。你嗰個中間蠟燭係咪有蠟燭？有蠟燭搣咗個皮去。搣又得咯。你真係好似手包。蠟燭唔食得㗎，你。唔似你哋都係咁插咗。冇啊，要有料就係啦，蠟燭唔食㗎。唔係啊，即係你嘅肚係似係啲毛。你而家有啲字啊！好似你食杯麵咁。自己 special cake 啊呢位。你唔早講。係啊，嗰啲我知佢係食包㗎啦，呢啲就係你㗎啦。而家全部靚細嘢都可以食嘅啫。自己一啖食咗去。係啊。因為用啊，下邊用啊，下邊有撐。呢度熱啊，腍腍嘅。邊個食啊？唔怪之得啦。通常有一個 stand。咩？因為佢有包熱，個包整容佢啊。唔怪之得啦。食皮咯，食皮咯。自己揀啊嘛，自己你淨係食皮啊。我成日食包皮。得啦，呢個唔愛咯，呢下邊都愛。其實可以食，好味道啊！睇下先，如果食下嚟食咗翻尋味啊！開心啊！佢開心啊！今日尋日生日。得係咪？用到咁緊要。哎呀，好熱嘅包，唔該用好熱。P 姐凍佢，整凍佢，刮對紙皮食。如果你睇幾用啲藥，冇啦冇啦。咁緊要啊！佢熱到，你蒸肉嘅啲藥。唔食得個包，手包，手包。
你好配合啊，佢哋幾好。叉燒包、流沙包就流晒喺邊搞啊！你食啊你？哦，自己食。啊又食，生日禮物啊！唔係食嗰隻啫咩？嗱，自己生日快樂，你試試。哎呀！挖晒啲冚出嚟，你冇鬼，因為太熱咗係咪？唔係刮啊，係搣嗰啲皮。唔好食啦，攞嚟睇嘢咪你。